好，歡迎你收睇我嘅返學 vlog，Let's go！而家呢就啱啱落樓，唔知你哋平時返學要幾耐嘅呢？我平時返學要差唔多2個鐘㗎。我而家行緊第一個天橋，仲有一個天橋添。咁而家等我哋靜靜地咁睇我行落去啦。話咁快就到商場啦，咁等我哋而家拍卡入地鐵先。嘿，我哋已經坐低咗啦，然後轉個頭就到大學站啦。而家爭穿梭巴士就到學校啦。哎呀，一瞬間就到課室啦。我上堂先啦，拜拜。